哎呀，早晨啊！啊，你做咩捐落呢度啊？我揾你揾咗成朝喎。哎呀，好啦，我隻米老特仔啊，好靚啊呢隻。點解話好靚啊呢隻？哎喲，因為好可愛咯。知唔知啊？呢啲咧米老特啊，係點叫做米老特咧？短腳，短腳所叫做拿破崙啊，好短啊隻腳啊，叫拿破崙。咁樣咧，佢哋咧係好精緻嘅喎。點解啊？顏色要深啦，三隻手指一兩隻手指擺喺個額頭嗰度可以擺到嘅，就係正為大臉啦。大臉咧，我哋嘅包子臉啦、紅子臉啦，就同埋咧要大眼喎。咁啊，比起個紙巾嚟講咧，都係紅版啊，就爭好遠嘅。好，紙巾出嚟呢度。哎呀，喂，唔好走啊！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。嗱，呢隻咧都係三隻手指到擺到個額頭嗰度嘅。咁咧隻眼唔夠大喎，隻腳咧唔夠短喎，都係拿破崙啊，紙巾嚟嘅。呢啲係金銀建構拿破崙生嘅。好啦，有比較有傷害。呢個已經係差不多3個月㗎啦。呢隻係3個月，一模一樣係一胎嘅。你睇幾大隻，呢幾細隻，好可愛㗎。佢哋行路嗰時，比下咁走路。好啦，兄弟就多謝晒收看，拜拜台前。哇！起巢溝接布牛，即刻坐落去，坐咗我高上。好啦，我要工作啦，拜拜，下次見咯。多謝晒收看，我係迪寵樂阿陳，香港人嚟㗎嚇，住喺香港屯門，同我交換貓啊，我中意貓女。拜拜，下次見我。大中細貓嘅女我都要嘅，同我交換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